Welcome Bangkok Authority， 我係 Nia。咁今日呢，我就會繼續我哋嘅故事列車嘅環節，繼續同大家講關於綠野仙蹤嘅故事。上一集我哋講到桃樂絲遇上咗稻草人，咁我哋跟住落嚟就會繼續講述佢哋嘅冒險。咁我哋就準備開始啦。桃樂絲同埋稻草人，佢哋行咗幾個鐘頭之後，腳喺黃磚路就變得冇咁平坦啦。稻草人行得特別辛苦，因為佢周不時咧就會俾呢度突一啲，嗰度凹一啲嘅黃磚棘到。冇錯啦，有啲黃磚呢唔係碎咗，就係冇咗一忽，令到路上面呢留低好多唔同嘅坑洞。呢個時候，托托會用跳嘅，而桃樂絲呢就會兜過去，但係冇咗腦袋嘅稻草人呢就會直直咁向前行，然之後一腳踩咗落個窿度，跟住咧就成個人跌咗喺硬崩崩嘅黃磚上面啦。不過呢，佢永遠都唔會因此而受傷。桃樂絲呢會拉翻佢起身，俾佢企翻穩。呢度呢，成片都係荒田，遠不如呢，佢之前走過嗰一片驚人細心耕耘嘅農地。隨住佢哋腳步嘅前進，佢哋都發現呢，道路兩邊越嚟越少房舍同果樹，成個鄉間呢都彌漫咗一片灰暗靜默嘅氣氛。到咗中午，佢哋坐喺靠近溪邊嘅路邊休息。桃樂絲呢就掀開個籃上面嘅白布，拎咗啲麵包出嚟，仲分咗一片俾稻草人食。但佢話呢，佢就唔使啦，我係唔會餓噶。佢話啦，都好彩我唔會感到飢餓。你睇下，我呢張嘴係畫出嚟噶，如果喺我嘴度割開個窿，咁我就可以食嘢啦。不過呢，入邊啲稻草就會跌出嚟，咁我個頭型呢就變咗亂七八糟噶啦。桃樂絲覺得佢講得好有道理，所以點點頭，繼續食佢嘅麵包。等桃樂絲食完嘢呢，稻草人就話啦，講啲你自己嘅事啦，做你嘅家鄉。於是呢，佢將有關於堪薩斯嘅一切都同佢講咗。佢為咗佢描述嗰片灰色嘅家鄉，同埋自己呢係點樣俾龍捲風捲到呢個奇妙嘅奧茲大陸。稻草人呢好仔細咁樣聽，然之後就話啦，我唔明白點解你想離開呢個美麗嘅國度，要翻返去嗰個乾真真灰蒙蒙嘅堪薩斯，因為你冇腦袋先會咁諗。小女孩就答啦，對我哋呢啲有血有肉嘅人類嚟講，無論家鄉有幾乏味灰暗，無論異鄉有幾靚，我哋都係寧願留喺自己嘅家鄉，因為冇一個地方比得上自己屋企噶。稻草人嘆咗一口氣啦，我當然冇法理解啊。佢話啦，如果你哋個頭都好似我咁塞滿稻草，你哋可能就會專揀啲靚嘅地方住啦，然後堪薩斯就會變成一座空城。不過呢，你哋都有腦袋，幸運嘅堪薩斯。趁我哋仲喺度休息，你要唔要講啲故事俾我聽啊？小女孩就問啦，我嘅人生就太短暫，邊度知啲咩故事啊？我前日先俾人整出嚟噶咋，前日之前發生過啲咩事，我完全唔知噶。但係呢，我都算幸運，嗰個農夫完成咗我個頭之後呢，就幫我畫上耳仔，所以我聽到跟住落嚟發生嘅事。嗰時啊，有另一個文奇人企喺隔籬，然之後我第一個聽到嘅句子就係農夫就話啦，你覺得呢對耳仔畫成點啊？嗰個文奇人就答啦，耳仔呢唔係直直嘅一條線噶。農夫就話，有乜關係呢？都係咁嘅樣嘅啫。呢一句說話呢，真係令人好難以反駁啊！我要嚟畫眼啦。農夫講完呢，就畫咗我嘅右眼。佢一畫完，我就發現自己望住佢，仲帶住極大嘅好奇心觀察周圍嘅一切，因為呢，始終都係我望向世界第一眼啊嘛。然後喺旁邊睇住農夫作畫嘅文奇人就話啦，呢隻眼真係好靚啊！眼呢，就係用藍色嘅漆料嚟畫先至啱嘅。農夫就話啦，我要將另一隻眼畫大一啲。佢畫完左眼之後，我睇得比之前更加清楚啦。跟住佢幫我畫咗鼻哥同埋嘴巴。我冇即刻開口講嘢，因為當時我仲唔知道嘴巴係點用嘅。我會開心咁望住佢哋做出我嘅身體、我嘅手同我嘅腳。當佢哋終於幫我將個頭、四肢同身體接埋一齊之後，我真係好開心啊！因為我以為自己同其他人一樣完整啊。呢個有勢一定可以將烏鴉嚇到滿天飛啊！農夫咁話啦，佢就同真人一模一樣。文奇人就話啦，佢係人啊！我好贊同佢嘅講法。農夫夾住我呢，就行咗去粟米田，然後將我立咗喺一條好長杆上面，就係你遇到我嗰時踩喺我背脊上面嗰條杆。講冇幾耐呢，佢就同佢嘅朋友離開咗，將我獨自一個留咗喺嗰度。但係我唔想俾佢哋就咁拋低啊！我想同佢哋一齊走，但係我嘅腳呢，冇辦法着地，
我被迫咁吊喺條杆上面。我生活孤單又寂寞，因為我啱啱嚟到呢個世界，根本就冇啲咩可以思考。好多烏鴉同鳥類紛紛飛到去粟米田，但係呢，見到我又即刻飛走，因為佢哋以為我係個文奇人。唔錯咧，我都係個有頭有面嘅人物嚟㗎。冇幾耐之後，有隻老烏鴉飛過嚟，佢上下打量我一陣，然後停喺我膊頭就話啦：唔通嗰個農夫以為呢啲咁笨拙嘅伎倆就可以愚弄到我咩？任何一個見過世面嘅烏鴉都知道你不過係靠稻草塞出嚟嘅稻草人嚟咋。跟住老烏鴉呢，就跳到我腳邊盡情食個夠。而當其他嘅雀仔發現老烏鴉冇俾我打傷呢，都飛過嚟啄啲粟米食。我周圍好快就圍咗一大群嘅雀仔。太悲傷啦，因為呢個表示我唔算一個優秀嘅稻草人。不過呢，老烏鴉安慰我啦，如果唔係你有頭冇腦，你都一定會同嗰啲農夫一樣咁做得嘢，甚至強過嗰啲農夫添啊！腦袋就係呢個世界上最有價值嘅嘢，對烏鴉或者人類都一樣。烏鴉飛走之後，我反覆思考佢講嘅呢番說話，然後呢，就打定心數，一定要拎到個腦。我嗰時呢，真係時來運轉，咁啱你行咗過嚟，仲願意幫我抽走支竿。從你嘅說話嚟聽，我相信我哋一旦抵達翡翠城，嗰位偉大嘅奧茲就會即刻賜一個腦俾我噶啦。我希望係咁啦，圖羅斯好誠懇咁話啦，因為你似乎非常渴望有個腦啊。係啊，非常之渴望。稻草人答啦，知道自己係個傻仔嘅感覺就太令人唔開心啦。好啦，我哋出發啦。小女孩就話啦，佢將個籃交俾稻草人。而家路嘅兩旁冇搭上半條籬笆，路面凹到都平，土地都冇經過開墾。佢哋喺傍晚時分行入咗一個大森林，森林嘅樹木又大又高，彼此挨住好密集咁生長。樹上嘅枝條呢，甚至遮蔽咗黃磚路嘅上空，阻隔咗陽光，導致呢一段路幾乎係漆黑一片。但係呢，佢哋冇因此而停低腳步，佢哋繼續向森林行。路會有得入就有得出。如果呢條路穿過森林，咁我哋按住呢條路行，就可以行出森林噶啦。稻草人話啦，而既然翡翠城喺呢條路嘅盡頭，咁我哋就應該要按住呢條路行。呢個唔係人人都知嘅道理咩？圖羅斯反問佢啦。係啊，所以我先知啊嘛。稻草人話啦，我就係講唔出嗰啲需要用腦筋先可以明白嘅嘢噶。約莫過咗1個鐘，陽光消失咗，佢哋喺黑暗中跌跌撞撞咁樣行。圖羅斯呢咩都睇唔到，托托呢反而可以睇得好清楚。有啲狗呢就係啲咁嘅本事。稻草人話呢，自己即使喺黑暗中都同日頭一樣可以睇得清楚，所以圖羅斯呢就捉住佢嘅手臂行，總算呢可以勉強前進。如果你可以見到房舍或者其他可以過夜嘅地方，佢同佢講啦，一定要同我講啊！天色咁暗呢，真係好難行啊！冇幾耐，稻草人就停下腳步。我哋嘅右手邊有座用木頭同樹枝搭嘅小屋。佢話啦，要唔要過去啊？要，我哋行啦。小女孩就話啦，我攰到冇晒力啦。稻草人呢就帶住佢穿過一棵棵嘅大樹，嚟到小木屋嘅門前。圖羅斯入咗間屋，喺房間嘅一角發現用枯葉鋪成嘅床，佢呢就瞓低咗。一旁嘅托托呢都同佢一齊進入夢鄉，而唔會攰嘅稻草人呢就企喺另一塊角落度，好耐心咁等到天光。喺今集我哋知道咗圖羅斯同埋稻草人佢哋前往咗個森林，同埋喺呢個期間佢哋對對方嘅了解再多咗一啲。而我哋喺下一次就會遇到佢哋嘅另一位新朋友。多謝你今日嚟聽故事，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